安安，別怕。喺恐龍谷嘅一片寧靜角落，劍龍安安住喺一間紅藍色嘅小屋裏面。安安係一隻好溫順嘅劍龍，佢背脊嘅骨板排到整整齊齊，條尾巴長而有力。平時嘅佢總會慢條斯理咁喺草地上面食青草。不過安安有個怪癖，一到太陽落山，天色轉暗，佢就會急急腳閂埋道門，用粗大嘅門鎖鎖好，然後一步都唔敢再出去門外。點解呢？因為佢深信夜晚嘅恐龍谷充滿住恐怖嘅怪獸，匿埋咗喺黑暗中，隨時會撲出嚟嚇人嘅。喺呢一晚，月光朦朧，安安一如以往早早就匿咗喺被竇裏面，準備瞓覺。點知屋外面傳咗一陣怪聲啊！係有啲唔尋常嘅嘢喺附近徘徊。安安即刻嚇醒，心跳加速，佢匿埋咗喺被裏面，連唞氣都唔敢大聲啊！佢四肢都震下震下。係咪激龍阿毛半夜出嚟呢？係咪佢想嚇我啊？佢心裏面諗，試圖安慰住自己，唔使怕，我道門鎖得好緊嘅，阿毛一定入唔到嚟㗎。嘭嘭嘭嘭，但係怪聲冇停過，反而越嚟越近，仲夾雜住一啲低沉嘅咕咕聲。安安越聽越唔對路，佢嘅恐懼開始失控。唔係阿毛啊，係妖怪啊，一定係有真嘅妖怪啊！安安極度慌張，將被蒙住個頭，連條尾巴都縮埋咗喺被窩裏面，自言自語，細細聲講：唔好出聲啊，唔好出聲啊，千祈唔好俾妖怪發現我啊！佢嘅骨板喺被窩裏面震下震下，就好似佢嘅心跳一樣咁快。突然之間，屋外面傳嚟一聲巨響，bang bang bang bang，好似有啲好重嘅嘢撞落到門度。安安嚇到差啲叫咗出嚟啊！腦海裏面淨係浮現咗一個好恐怖嘅畫面，一定係一隻生滿尖牙嘅妖怪，眼仲會喺黑暗中發光。佢而家應該係用緊佢嘅巨爪嚟撞我道門啊！如果佢撞爛道門，咁點算啊？安安心亂如麻，開始諗辦法逃生啦。不如孭入衣櫃，太細啦，裝唔到我條尾啊！台底唔得啊，太矮啦。不如床下底，勉強可以嘅。但係如果妖怪一低頭望，佢越諗越亂，驚到連眼淚都就嚟流出嚟啦。喺一片恐慌之中，安安突然之間聽到一個唔同嘅聲音，好似係一啲喊聲嚟嘅喎。佢呆咗一陣，深呼吸，細心再聽，冇錯，門外面真係有喊聲啊，好似有淒涼又無助嘅喊聲。但係妖怪會喊嘅咩？安安滿腦子疑惑，佢嘅好奇心同害怕喺心裏面打緊仗啊！會唔會係一隻好鍾意喊嘅妖怪，定係唔係一隻妖怪呢？佢猶豫咗一陣，終於鼓起勇氣，決定一探究竟。安安輕手輕腳咁爬落床，佢攝埋去窗嗰度，透過窗簾嘅位置裝出去。原來門外面根本就冇妖怪，淨係見到一隻細細隻嘅厚頭龍。佢頭上面圓碌碌，雙眼水汪汪，原來坐咗喺門口度喊啊！佢嘅小尾巴垂低咗，身體抽搐，睇起嚟好可憐咁啊！安安嘅恐懼突然之間變咗同情，佢深呼吸一口氣，推開道門，細細聲話：小朋友唔好喊啦，有我喺度，唔使怕㗎。厚頭龍抬起頭，水汪汪咁樣望住安安。
我唔見咗媽咪啊，我蕩失路啊！佢細細嘅聲音帶住濃濃嘅無助。安安心一軟，即刻入返屋，拎咗一罐自家製嘅花生醬同埋幾粒用蜜糖包住嘅堅果，遞俾猴頭龍食。食啲嘢先啦，冷靜下啦，唔好喊啦。點知猴頭龍一邊食一邊喊，啲淚水仲滴落花生醬度，喊得更加犀利。安安見到呢個情況，決定試下氹下佢笑。佢皺皺眉頭，整咗一個誇張嘅鬼臉，仲故意揈下條尾巴學妖怪嗚嗚叫添。點知猴頭龍笑都冇笑，反而喊得仲大聲啊！喊到哇哇聲，連隔離樹上面嘅始祖鳥都俾嘈醒啦。安安無奈咁話：好啦好啦，唔好喊啦，我而家就帶你去搵媽媽啦。安安都唔知點解自己突然咁勇敢。平時夜媽媽連門罅都唔會望，但係望住呢隻細恐龍嘅眼淚，佢個心湧起一股保護嘅衝動。佢幫猴頭龍抹乾眼淚，俾佢爬上去自己個背脊，然後推開木門，踏入夜晚嘅恐龍谷。夜風帶住一絲嘅涼意，四周圍嘅樹影喺度搖晃，好似藏住咗無數嘅秘密。安安嘅心又開始打鼓啦，但係佢咬緊牙關，細細聲同猴頭龍講：唔使怕，跟住我實會幫你搵到媽媽噶。佢哋一齊走入森林，森林裏面嘅聲音比屋外面仲奇怪，樹葉沙沙聲，遠處傳來低沉嘅聲音，仲有啲不知名嘅咯咯聲啊，似係喺佢哋附近徘徊咁。安安嘅骨板微微震動，心裏面諗：安安唔使驚噶，你仲要保護呢個小朋友啊！為咗壯膽，佢同猴頭龍講：你睇下我條尾巴又長又有力，仲有好多條刺啊！如果妖怪真係嚟到，我用條尾巴一揈，佢一定會俾我嚇走啦。點知講都未講完，樹林裏面傳出一陣沙沙嘅聲音。地面開始震動，好似有一個龐大嘅物體喺附近啊！安安嘅心跳到去喉嚨度，佢即刻拉住猴頭龍，匿埋喺一棵粗大嘅松樹後面，壓低把聲話：細聲啲啊，唔好喐啊！喺黑暗之中，有一個巨大嘅黑影喺月光底下若隱若現，越嚟越近，傳嚟咗把聲音啊！嘟嘟，你喺邊啊？猴頭龍聽到呢個聲音，突然之間就停咗喊啦，雙眼發光，佢好興奮咁樣喺安安背脊跳落嚟，大叫：媽媽！佢跌跌撞撞咁衝去黑影度，撲入一個更大隻嘅猴頭龍嘅懷抱。原來嗰個黑影就係嘟嘟嘅媽媽，一隻滿面憂心嘅媽媽猴頭龍。佢緊緊咁抱住嘟嘟，嘟嘟，媽媽揾你揾到心都亂晒，終於揾到你啦！安安企喺一邊望住嘟嘟同媽媽團聚，心裏面嘅大石終於放低啦。媽媽猴頭龍轉過身，感激咁同安安講：多謝你照顧我嘅嘟嘟啦，夜晚咁危險，你真係勇敢啊！安安笑笑口。應該嘅。夜已深，安安都自己返屋企啦。雖然怪聲同樹影都喺周圍，但係安安突然覺得呢啲聲音冇咗之前咁恐怖，反而呢啲先至係夜晚。佢昂高頭望住滿天星星，月亮好似比平時更加圓。安安心裏面諗：原來夜晚唔係只有怪獸，仲有需要幫手嘅小朋友，同埋我嘅勇氣啊！從今晚開始，安安知道，就算夜晚再黑，佢心裏面已經燃點咗一盞唔會熄滅嘅火。勇敢係成功嘅關鍵。
我哋會面對唔同嘅挑戰，或者有啲唔熟悉嘅事物，感到驚都係正常嘅反應嚟㗎。爸爸媽媽會鼓勵我哋，就好似安安咁樣，就算面對恐懼，我哋都會嘗試踏出第一步，培養遇到唔怕困難嘅精神。